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關於呢個會計師嘅保留意見嘅話題嘅。喺嗰個財務報表嘅頭嗰幾頁裏邊咧，會計師咧就會講出佢對呢間公司嗰個意見係咧就分3類為主嘅啫。第一類就係最好嘅，就係冇保留意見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總言之呢盤數我睇過晒，任何嘢有啲咩問題我嚟負責。第二就係有保留意見。有保留意見咧，通常係咩咧？就係一啲嘅項目，例如成日都見到嘅咧，就係嗰啲倉存，尤其是個客冇嗌嗰個會計師走去做盤點嘅時候咧，咁個會計師咧就會出呢個保留意見啦，就係話你嗰個倉存嗰粒數其實就係你話俾我聽嘅啫，我就根據你嗰粒數咧，我填上去個財務報表上面嘅。呢一粒數咧，我係唔負責任嘅，咁所以咧個倉存嗰度咧就有保留意見啦。咁呢個倉存有保留意見又會衍生到啲咩咧？銀行層面上面咧就會衍生咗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話喂個會計師都唔承認你嗰個倉存嗰個，如果我借錢俾你嘅時候，我呢一粒數咧我就會勾起咗，我唔睇㗎啦。咁啊睇下個客個資產淨值仲有幾多？咁呢個係某程度咧對融資上面咧嗰個影響性係幾深嘅嚇。咁好啦，第3個情況啦，就直頭咧係 disclaim 咗佢，即係話不發表意見。咁嘅意思就係話你成盤數咧，其實我都冇睇過嘅，所有嘢咧都係你俾我，我就根據你俾我嘅嘢咧，我就照上去俾稅局去搞嘅啫。咁有啲咩問題咧，麻煩就唔好揾我啦，揾稅局有問題咧就直接揾你就可以啦。咁所以咧不發表意見咧呢一樣嘢，大家就要小心啲呢個陷阱，因為所有風險咧都係個老闆自己承擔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其實相信大家都明白啦，保留意見同埋唔保留意見嘅意義喺邊度啦，同埋佢哋嘅嚴重性係喺邊度啦。審計報告咧最緊要一樣嘢唔係淨係俾政府睇嘅，同一時間都係要俾銀行睇嘅。